今次咧就為大家再講嗱呢個咁嘅經文咧都講咗幾次，不過咧就又係啦，我時時都講噶啦，聖經係有啲好 profound 啊，佢嗰個意思係好深沉嘅喎。咁我哋啲凡人因為繁忙啊嘛咁一睇完之後，咁以為明，咁走咗去啦咁其實裏邊佢有好似個洋葱啊，係啊，你一望一望之後見到個表面，咁其實佢有好多層嘅意思嘅喎。咁即係都即係略略啦將呢個洋葱頭嗰幾面呢啲都搣咗出嚟俾大家睇啦咁原來真係幾有意思嘅喎可以真係好多應用嘅噃。咁咧其實喺呢段經文裏邊咧有一個好核心嘅問題咁其實引申到更加深入嘅即係你話基督教或者聖經裏邊最核心嘅問題啦，所以想講嘅就係呢個惡僕人啦。咁其實咧喺個整個經文裏邊咧講呢個惡僕人咧話佢又惡又懶啊嘛咁其實咧我初頭睇嗰時我都覺得呢個僕人點解會懶？我冇乜所謂，點解無啦啦會惡嘅咧有咩意思嘅咧？其實即係呢個故事裏邊咁即係感謝主啦即係同大家分享咗咁耐咧，我就對呢樣嘢就開始有少少眉目啦咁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曾經記得咧，我唔知咧係第三定係第四次之前咧，我提過如果將呢個經文套喺一個健康上邊咧即係我時時用個比喻咧，就話你當呢個係劇本啦咁啲角色會時時調來調去㗎喺唔同情況、唔同 context 上邊咧，佢會反映咗一啲意思出嚟嘅如果你套得到嘅話咧，你又會對當時嘅情況會更加深入了解。如果你將呢樣嘢套喺健康上邊嘅話咧咁就我時時都提大家㗎啦，你千祈做運動唔可以你適應咗嗰個調節譬如話你做到2乘8八段咁你覺得得啦做到啦，咁健康就嚟啦咁樣，其實唔係嘅，你一定要加1㗎咁你先至會有健康，繼續健康落去㗎噃如果唔係咧就我記得就係逆水行舟就不進則退，健康就係咁樣啦咁即係我上次係用呢段經文去解釋呢個道理啦咁當時我講話呢個懶僕人又惡又懶嘅僕人啦咁即係話間接上就嗰啲咧即係食飽唔做嘢攤喺度咁你咪黐肥咯咁上帝一個即係又唔係話罰你嘅，呢個係真理嚟噶嘛。咁你黐肥，你身體重量咪增加咯，身體重量增加，你咪即係運動量增加咯。其實你間接上都係做運動，只不過你唔做，上帝用呢種方法就要你做運動，因為佢要你健康啊嘛因為你繼續黐肥落去，你分分鐘心臟病噶嘛咁其實上帝係為你好嘅咁即係呢個就現實，我哋講就係話你黐肥你肥咗，你運動量增加，咁你咪即係仍然都有嗰種運動，只不過你係被動咁做運動，就唔係主動去做運動啦。主動做運動嘅就好似我哋咁身體比較健康啲啦即係個身材唔會話黐肥之類咁屬靈上咧聖經就會話就好似話上帝去罰你咁樣咁但係呢個係屬靈上嘅説話啦。咁但係實質上其實係用另外一種形式表現出嚟嘅喎所以咧唔可以對號入座，你就話上帝罰你咁樣上帝係唔罰人嘅上帝等你自己糊塗過日子，自己害自己，應該咁講咁我覺得當時我提過嗰個又惡又懶嘅僕人，當時咧用健康嗰個角度嚟講嘅時候，我就話其實佢係有 depression 嘅，即係其實佢有憂鬱症咁咧就其實嗰啲人咧反而係要幫嘅係啦。
嗱，呢個咧就係我當時將呢段經文套喺嗰個健康嗰個環境下講出嚟嘅。咁其實我一路都將呢個又惡又懶嘅僕人褪到最後先講，就係因為等大家明白咗周圍所有嘅嘢咧，再去睇呢段經文嗰陣時候講呢個僕人咧，就可能會清楚啲嚇。咁啊，其實時間都有限，我都係點提咁樣提一提啊。究竟呢個點解佢又惡又懶？點解會係咁嘅咧？咁我都即係花咗啲時間去諗啊嚇。咁啊即係感謝主啦嚇，有啲見地啦。好啦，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咁咧呢段經文咧講3個僕人啦嚇。咁如果大家留意上一次，我已經講裏邊有第6個啊。哇，仲有4、5、6啊。咁啊你自己睇翻點解會有第4、有第5、第6啦嚇。咁呢個唔講啦嚇。咁啊講翻即係表面啲咧，就係頭嗰2個咧都其實係佢哋好進取嘅嚇。咁呢日俾咗佢，佢即刻攞去做嚇。你嘅能力多少唔重要，係咪？一個5000，一個2000，係咪？都係得到同一個獎賞嘅噃。所以咧唔可以話佢啊大隻啲，所以咧佢就叻啲啊。我細隻啲就唔夠叻。嗱，叻與唔叻同個能力喺如果上帝眼中咧，同你大細隻係冇關係嘅。上帝就睇你個態度嘅啫。即係我有時講笑話咧，即係如果你同上帝打牌嘅話咧，上帝咧點樣睇我哋咧？佢係睇我哋牌品嘅啫，輸贏唔重要啊，最緊要你嘅牌品好咁所以咧頭嗰2個咧，你會發現佢都係好有動力即係好有進取心想做到最好嗱，呢啲咧就係如果係因為呢個係天國嘅比喻啦咁所以咧呢種人係即係上帝賞識嘅好啦，咁但係咧亦都想提一提咧，就係原來嗰個主人咧係一個好講道理嘅人嚟㗎即係明白事理嘅人，佢唔係一個苛刻嘅人點解咁講咧？因為第一佢係按着各人嘅才幹俾銀紙佢㗎嘛，係啦。咁所以咧，佢唔係一個亂咁花費或者你冇嘅叫你做有嘅咧就叫你做少啲即係唔會咁噶嘛。佢睇住你嘅才幹去用噶嘛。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講道理嘅人，仲唔情止添咁當我知道你做得到，我俾你做，你做到嗰時嗱，咁其實老實講應該噶啦，係咪？但唔係喎。佢話叫你嚟分享主人嘅快樂，其實有獎賞嘅喎咁所以咧，即係呢個其實呢個主人真係唔錯嘅咁但係講翻啦到講翻即係今日個主題就係嗰個又惡又懶嗰個先啦。講咗又懶嗰個先懶嗰個我得1000嗱佢哋可能會咁諗，即係我冇乜能力，咁無謂做咁多嘢啦不如掘個窿攆埋佢冚住佢就算數啦咁樣咁但係頭先講過啦，同你大細隻冇關係噶，係你有冇盡力啫嘛，係咪咁所以咧咁喺呢個又惡又懶嘅僕人即係講懶僕人先啦，唔好講又惡又懶先啦，講懶僕人先啦你諗下點解呢個懶僕人係即係佢哋有一個對答噶嘛佢就話：喂，你懶都好你咪放銀行咯，收下息係咪起碼你都收翻少少啊嘛雖然而家利息低啫，都可以收翻少少你唔好嚟掘個窿收埋佢即係好似唔係好合理啊嘛咁究竟點解呢個人懶？即係你會諗點解咁樣佢都唔做嘅咧即係懶就老實講人之常情我都有懶過嘅時候即係有時攰得滯咁揾個藉口啦即係唔好唔煮飯啦即係出去食啦或者係買啲嘢，最衰就蒸焗公仔麵呢啲就仲衰咁就唔緊要咁懶一懶咁即係 hea 一 hea 咁呢啲唔係罪嚟嘅噃懶唔係罪，係啦我想提一提，懶唔係罪，係乜嘢係罪咧？
你唔認自己懶就係罪啦。嗱，咁啊，即係老實講，咁啊，即係我哋咁啊嚇，咁啊有時即係真係偷下懶，我真係認自己偷懶噶喎。啊，而自己偷懶唔認自己偷懶嗰啲咧，嗱呢啲先至係問題。好啦，嗱假設啊，我係嗰個懶僕人，咁啊個主人翻嚟問我，喂，我俾咗1000你，喂，1000蚊去咗邊啊？哦，我掘咗個窿喎，咁樣，咁啊，哇，你咁懶嘅，你擺銀行都得噶嘛，咁樣，係啊，咁如果你話啊，即係如果嗰個懶僕人啊嚇，唔係講又惡又懶先嚇，懶僕人先嚇，佢肯認係啊，唔好意思啊，我偷懶啊，咁個主人都唔會咁惡嘅，即係唔會咁樣鬧你嘅啊，即係咁樣對待你嘅啊，嗱係啦，就係呢種 case 啊，我想講一講，你明知自己做錯事，但係你自己唔肯認，嗱呢種先至係問題啊，嗱出咗問題真係唔係咩問題嚟嘅，譬如話你唔覺意打爛咗個杯啊，唔小心啊打爛咗個杯或者做咗啲錯事，你認咪得咯，咁起碼即係大家都即係明白對方啊嘛。如果你明明做錯你唔認咧，嗱你唔好以為啊，即係人哋唔知啊，咁其實有好多嘢第三眼，即係點啊？第三者啊，旁觀者清，一睇就知道邊個做錯，邊個唔做錯。既然嗰件事都咁明顯，而你避開嘅話咧，會產生另外一個問題嘅。個問題就咩咧？大家就會有隔膜啦。因為點解咧？啊嗱，其實老實講，個主人係大把錢，你個1000蚊啊，老實講對佢嚟講係濕碎啦。但係記得話，之前我講過啊，呢個主人係其實佢係幫緊啲僕人嘅喎啊，佢唔係真係使佢哋嘅喎啊，即係我記得係 career development 啊，即係佢幫緊佢哋升職嘅喎啊，咁個心嘅。但係如果你明明做錯你唔認嘅話咧，死啦！啊呢個人避開唔肯講嗱，因為咧所有事擺喺台上面，大家攞出嚟講咧就有辦法解決。如果你有啲事唔擺上台，唔攞出嚟講咧，就冇辦法解決嘅咯。你而且越做越壞，係啦。咁啊，你明知道有問題，但係佢又唔肯認，咁即係話大家冇辦法將嗰件事攞出嚟喺台上面講咯。咁呢個就係問題嘅開始啦。好啦，呢個問題再進一步就係咩咧？佢揾藉口啦，係啦。喂，咁即係如果我係嗰個啊，又懶先嚇，我未話去惡啊，都仲未去到惡嘅地步嘅嚇。好啦，我懶，我唔認，然後啊，咁我要話咁，但係咁真係事實上明顯就真係有啲嘢做錯咗嘅嚇。咁我都要自圓其説。嗱，一個大話就冚另外一個大話啦。佢一定要揾一個藉口嚇出嚟冚住嗰個問題，然後過去啦嚇。我諗大家呢啲嘢都平時見慣，尤其是喺屋企裏邊啊。即係當啲細路好細嗰陣時候嚇，一睇就知道佢做錯嘢啦，詐詐諦諦嚇咁樣啊。我都記得我個仔做過啲類似嘅嘢嘅啊。咁我一篤就篤佢出嚟，好好玩嘅啊。因為啲細路哥嚟嘅啫嘛，唉，真係啊。咁但係你要教佢，咁你點都要即係教訓佢㗎。你唔可以話誒，雖然係少少事，重點唔係嗰個事，而係佢肯唔肯認啊嘛，係嘛？咁佢就揾啲藉口出嚟啊，然後話誒唔關我事啊，另外一個啊唔關我事啊咁樣。嗱，去到呢個步咧，都未去到係喺呢個經文度嘅惡字啊。咁啊，其實呢個已經係好 marginal 㗎啦喎啊，即係話好邊界咧，就係佢開始會再出問題啦。嗱，咁咧再唔處理咧，就去到下一個步啦，就係惡啦。點樣惡咧？反而佢鬧翻嚟，佢反而話：喂，你冇道理喎，咁樣啲叫做惡人先告狀。啊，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呢啲咁嘅人，係啦，咁咧其實係心理病嚟嘅，呢啲係心理病嚟嘅。如果你同佢講道理咧，基本上係冇用嘅，因為個問題根本就唔係喺個道理上面，係個心裏邊有問題。嗱，所以咧大家要清楚啦，呢三個僕人咧，其實佢講到惡僕人嗰陣時候咧，其實佢已經係講到啊，即係如果大家一路都聽得明嘅話咧，表面嘅問題咧，
我哋就叫佢做一啲叫做physical 嘅問題啊。physical 嘅問題即係理論啊、理由啊，即係啲類咁樣嘅啦 argument 啊嚇，即係話啲律師啊嘅法庭就專講呢啲咁問題嘅嚇。咁但係聖經講嘅咧係心裏邊嘅問題。咁其實呢個惡僕人就已經去到個地步，就係除咗揾藉口之外咧，佢仲鬧翻你轉頭。嗱，佢鬧翻你轉頭，其實呢個動作啊嚇，其實已經係一個係好典型喺聖經裏邊啊一個人嗱，呢個我講緊係聖經講噶嚇，我唔係話你犯罪啊，即係罪字咧喺聖經裏邊咧，其實係一個心裏邊一個問題嚟嘅嚇，就係呢啲就係罪啦。聖經裏所講嘅罪咧就係呢一種啦。咁就咁，但係呢種心裏邊嘅罪咧，你係睇唔到嘅。而佢喺現實表現出嚟嘅形式好多即係好多樣式嘅嚇，有啲就變得好惡啊，有啲就變得好自卑啊，即係呢種都係間接嚟講啊，都係心裏邊嘅問題啊。嗱，咁啊有啲就好自大啦，有啲就好即係好懦弱啊，或者好自卑啊。咁間接上啊，即係上次我講到話健康嗰個咧，其實佢嘅憂鬱症啊，或者咧其實都係心理嘅問題啦，絕對就唔係佢能力上嘅問題。即係我想提一提就係又惡又懶，你要其實係兩個層次嘅問題啊。佢懶咧就唔係罪嚟嘅，亦都唔係佢能力嘅問題。唔係話佢冇能力啊，所以咧又惡又懶咧就同佢能力冇關嘅。佢可以一個好有能力嘅人，佢一樣可以惡；佢一個冇能力嘅人一樣可以惡啊。咁就叫發窮惡。咁就惡咧，其實係更深層次嘅問題啊。咁如果你遇見你個朋友啊，或者你親人啦嚇就當你發現呢種問題嗰時，你記得一樣嘢就心病還須心藥醫，係啦。你越同佢講道理咧，其實佢會越反感嘅喎。啊，咁你真係要揾出個問題嘅核心，你先至對症下藥噶嘛，係咪？係啦。咁喺呢度咧就係呢，其實係呢個，即係其實佢一路講緊係好似投資啊，做啲乜嘢。點解個僕人會突然間變成惡啊？呢個咧就係整個核心，即係聖經核心要講嘅問題，同主耶穌啊嚟到我哋個當中係絕對有關係啊！因為咧主耶穌係心藥嚟嘅啊。好啦，咁啊當然呢個就要再慢慢詳細分析啊，究竟呢個心藥點會可以醫得到呢種問題嘅咧？啊，同呢個主耶穌啊，即係我哋話信耶穌係基督啊，咁啊呢個同呢個心病啊點樣連得埋關係咧？嗱，呢啲就係下次講噶啦啊。不過想提一提啊，或者等大家有一個意念啊，即係啟發下大家諗預備定先啊。就係咩咧？究竟佢係又懶又惡啊，還是係又惡又懶咯？啊，或者點有咩分別咧？嚇，梗係有分別啦。分別就係咪因為佢懶，所以變成惡，還是係因為佢惡，佢先變成懶咧？嗱，咁呢個咧就係要我哋要再花啲時間去慢慢探討啊！即係我其實想再提一提大家，只係話其實喺呢一個經文裏邊啊，講到呢個又惡又懶嘅僕人裏邊，其實係一個警惕嚟㗎，係啊，對我哋人嘅警惕即係或者嗱呢度就我講啦嚇，我唔介意你懶咯，你千祈唔好惡，因為咧你去到惡咧，我好難幫你㗎啦啊！你懶咧都仲可以慢慢時間等啊等啊等，記得嘛？嗰個主人係去過了好久啊嘛，係咪？佢好有耐性等㗎喎啊！佢唔想趕絕你㗎喎，但你變到惡咧就好難唔即係個主人唔能夠唔再進一步行動咯嚇。你懶咧都可以等啊，你變咗惡就好麻煩。
咁所以咧即係算係一個好嘅警惕啦嚇，警惕自己啦嚇，亦都警惕我身邊嘅人，就係如果你發現真係你要慢慢扶翻去咯嚇。嗱喺聖經就話佢將佢掟出嚟嘅啊，但係喺現實度咧，其實係佢哋叫 withdraw 啊，即係佢哋 withdraw 中文可能叫做退縮啊，匿埋啊。有另外一種就係更加強烈嘅反應添啦嚇。不過總之啦，無論佢係邊一種都好啊，退縮好，進取好，或者即係話佢攻擊性啦嚇，呢啲都係心理嘅病啊。記住啊，心病還須心藥醫嚇。咁但係咧用翻借鏡啦嚇，睇翻之前嗰兩個僕人，點解佢哋咁開心嘅咧？咁樣其實咧係得講一個字嘅啫。點解嗰兩個同呢個咁相差咁遠嘅？嗱喺經文裏邊，佢哋冇講得太多關於呢兩個，即係呢三個僕人嘅分別嘅啊。但係你可以睇得出咧，其實個主人係冇偏見嘅喎。佢唔係睇你有幾多能力，然後哇你越大能力我就特別俾多即係對你好，唔係嘅喎。就算嗰個冇咁有能力嗰個，佢都係對佢咁好嘅喎，嚇係冇關係嘅喎，嚇咁所以。其實喺嗰個情況下，咁應該呢個又懶又惡嘅僕人，其實佢都係同一待遇嘅噃。但係點解呢個人會咁奇怪嘅咧？嗱，其實喺就係我想講就係呢一個字啦。其實咧即係當嗰個人有心病嗰陣時候咧，通常咧佢都會有一種特別嘅情況嘅，叫做恐懼啊，恐懼啊，就係驚啊！佢一驚咧就縮。一縮就個問題係越厲害，越厲害就佢越縮，係啦。嗱咁呢個咧就好似個黑洞咁樣，佢跌咗落個黑洞裏邊啊。所以咧嗰兩個僕，即係其實強調緊啦，呢個之前嗰兩個僕人點解要咁好 performance 啊？即係話做得咁好，呢個反而調翻轉嘅咧，其實係講一個字嘅啫，信字。嗰兩個咧就信個主人，佢哋跟住做，所以咧。就達到嗰個效果，而且係好容易嘅添啊！即係根本就乜都唔使點樣嚇，即係好似講得衰啲就話，你將佢放銀行都得㗎啊！個主人都收貨嘅喎，其實你乜都唔使做，你就放喺銀行嘅啫噃啊！佢都收貨嘅喎，但係就因為個僕人已經變咗惡僕人，所以咧佢連個基本嘢佢都做唔到。嗱呢個咧就係你話可以話一種病態啦嚇。原本其實佢有能力嘅。只不過佢連基本嘅能力都做唔到，咁佢咪攤喺度咯嚇，唔淨止攤喺度，仲要惡埋添。咁所以咧其實同個信字有關嘅，係啦。咁所以咧咁我諗講到呢度咧，大家都可能諗到一啲類似嘅情況啊，屋企發生嘅事又好，公司發生嘅事又好，或者你身邊嘅朋友發生嘅事咧，同呢個惡僕人都有關㗎。咁就記住啦嚇，心病還須心藥醫啊！就講用道理咧，其實解決唔到嗰個問題嘅。你要解決個問題咧，就要揾翻相應嘅心藥啊，然後去 address 佢啊，即係去解決佢啊。咁其實間接上咧，其實即係喺聖經裏邊嘅心藥咧，就係基督嚇。點解基督咁厲害嚇？佢點做嘅咧嚇？咁咧呢個就要再下一次啊，亦都趁着呢個感恩時節啦嚇，呢個信息都要同大家介紹下嘅嚇。究竟呢種心藥係點樣 work 嘅咧嚇？係咪好似打 vaccine 咁樣？打咗落之後就唔會有俾人傳染嘅咧嚇？還是係有病啊？食粒藥咁啊病翻好嘅咧嚇？究竟呢種藥係點喐嘅咧嚇？即係佢係唔使錢嘅喎但係咧，佢係點樣喐嘅咧？即係點樣令到我哋健康翻起上嚟？等我哋有翻個動力嗱，呢個就係即係聖經嘅真理啦。咁好，咁留翻下次再同大家再傾下呢個心藥究竟係點樣用法？OK，好，下次再傾，拜拜。